Hello，大家好。今次嚟教大家點樣整一個比較靚仔嘅 Muscle Flash。咁好簡單啦，首先就打開大家最中意嘅編輯嘅軟件啦。咁我就用緊呢個 DaVinci Resolve 啦。咁就拉自己段片入去先，記住揀翻一個適當嘅 frame rate 啦。咁我呢條片就用緊60 fps 做示範啦。咁可能拍緊電影啊或者短片嗰啲，咁又可能用翻24或者30啦。咁就喺度改翻。咁 resolution 都係啦。咁我就純粹 HD 咁樣，咁就瞄咗自己條聲先，費事陣間聽到嚇親。咁就見到，首先就分析下條片先啦。咁我呢個位舉槍，然之後戳呢下呢，就應該係呢下就應該有個火焰喺度啦。咁要點樣揾啲火焰，即係嗰啲槍嘴火焰啊，同埋啲噴氣出嚟呢？好簡單，首先就開你嘅 Google 啦，然之後就打，冇錯，就係呢個 Muscle Flash Pistol。咁你中意你可以係可能係機關槍啊、步槍嗰啲，唔知你想要咩槍。咁我呢支手槍啦，係啦，咁就加翻個 free 字落去，咁你就會揾到呢啲嘢啦。即係呢個網可能有其他網嘅，我唔知啦，冇乜興趣知，因為揾親都係呢個網，可能我擺下邊啦。咁就揾免費嘅，咁然之後就 download 啦。咁我本身就有啦，所以我就跳過呢個步驟啊。咁除此之外呢，佢仲有呢啲噴氣啊，呢啲叫咩啊？噴煙、噴氣唔知啦，都係是但揾個免費嘅 download。然之後就揾聲啊，即係你除咗畫面之外，你都要有聲噶嘛，跟 sound 大概咁嘅。咁可能揾翻啲類似槍聲咁嘅槍聲，我都唔係好知啦。咁呢啲就跌彈殼就視乎你嘅場景有冇彈殼啦。我就多數偷懶唔加嘅，咁你中意可能加翻啲聲落去啦。咁呢啲其實都夠啦，咁照夠啦，我都係有啦，所以我就唔額外下載啦。咁可能平時即係認真少少，可能有翻2-3個 variation 啦。咁有興趣可能自己唔知去邊度搞啲炮仗翻嚟呢，你燒砰砰聲，你可能就咁剪一粒出嚟，然之後錄低佢彈嗰下，咁你就分開室外同埋室內咁樣錄。咁室內多數有少少個尾部有個回音啦，但係就呢度就着重翻個畫面先。咁嗰啲就可能有機會，或者中意就自己 Google 下啦嚇。咁就一個聲啦。好，咁搞完個聲呢，就到個畫面啦，即係個槍嘴火焰嘅部分。咁就揾可能呢個啦，呢個 size 都差唔多嘅。咁你揾呢啲多數都係一條片或者一張相啦。咁其實一個 frame 就夠啦，即係例如呢個咁樣，成個拉落去，然之後仲有呢個嘢，呢個就係嗰啲噴嘅煙啦。咁例如呢度戳嗰下，咁就拉呢個落去，揀翻一個差唔多嘅角度，咁樣先算啦。要一 frame 咁就擺翻去一個適合嘅位置，咁你可能見到個黑色畫面啦。咁有啲呢，佢就好好人啦，內置有個 alpha channel 啦。alpha channel 即係講緊佢即係個透明度啊，類似咁嘅嘢。如果佢咁唔好彩冇嘅話呢，唔緊要嘅。呢啲啦，呢啲就唔緊要啦。咁你就可以揀翻佢個 mode 啦，例如 add 就係 add 啦，color 就係 color 啦。咁例如 color dodge 或者 add 啦，咁 color dodge 好似好啲。或者都係冇得 add 啦，然之後校翻正個角度先，應該係90左右，斜少少85左右啦，完美主義少少，唔好要啲小數點，然之後就校翻啱個位。嗱，真係一下嘅啫。咁你可能會話，咦，好似唔係好夠喎，咁就搭個 layer 上去。呢個呢，就俾少少 effect，可能係俾個 blur 佢，然之後再校佢嗰個模啦，0.5左右，然之後就linear dodge。咁樣就好似即係光猛啲啦，即係話晒一個室內環境就冇理由個火係暗過我塊面或者暗過間房咁樣噶嘛。咁就睇一次啦，真係一個 frame 嘅啫。咁你會話好似好似唔好夠喎，點解好似有啲跛咁嘅？咁就因為爭緊啲聲啦。咁個聲可能係呢個位先算啦。如果你係對唔正個 frame 呢，你早少少，寧願早嗰個詞。因為人睇片就聲先畫面少少都冇乜問題嘅，咁就係啦，咁就咁樣。咁你可能會話，咦，齋火好似唔係好夠喎，咁就係個煙嘅環節啦。煙要點樣做呢？又係即係揀一個啱嘅位啦。咁可能呢一段啦，咁第一個 frame 啦 ，cut 前面嗰啲唔要，去到冇咗啦，後邊嗰啲唔要，成個拉去上邊最頂。咁你會見到，咦，點解黑色嘅？照舊啦，睇下佢有冇 alpha channel 啦。有啲係真係好衰冇嘅，咁就逐個睇下。咁可能佢冇啦，咁冇都唔緊要嘅，都係嗰句
去翻呢度變翻做 add 先啦。咁你會見到咦好似係啦，好似唔係好啱喎，照舊啦，改一改個角度先啦，85，然之後再喐翻佢個位。嗱，煙咧係出得遲過火嘅，咁就咁樣砰，咁你就會見到，咁就有啲煙出咗嚟啦。咁你會話咦好似都唔係好夠喎，咁好明顯啦。咁大個火喺度，點解好似好怪嘅咩？好簡單啫，因為即係見唔見到我塊面啊？我塊面係有啲唔係好自然啊，有盞燈照住我，但係呢個唔係個火嚟噶嘛，個火應該係去呢個位噶嘛，同埋個背景都好暗噶嘛，咁就熄咗呢啲 layer 去 cap 個圖先 ，export current frame as still。咁你哋可能用 Adobe 嗰啲咩 Premiere Pro， 可能有其他地方撳呢啲出嚟，我唔知啦，自己 Google。OK， 咁就 export 咗佢。咁然之後咧，打開大家最中意嘅修圖軟件又好，畫畫軟件又好。咁我就用緊呢個 Clip Studio Paint 啦。咁就啲功能都係大同小異嘅啫。首先開個 layer 啦，即係講解下少少嘢先。咁你個火係喺度嘅話，咁例如係咁樣呢個角度，然之後咁樣呢個角度影住後邊嗰個衣櫃又好，乜都好啦，我塊面咁樣啦。然之後可能係呢度應該有啲光咁樣。而有吉他呢度咁蹦牆，咁開個 layer 啦，即係你費事自己畫錯咗，而家又唔覺意 save 咗，即係點樣論盡都好，你起碼有得熄咗呢個圖層，重新嚟過先。好簡單啦，整翻少少黃黃地、橙橙地咁樣嘅光落去，咁唔使太準確嘅，因為佢都係出現一個 frame 左右嘅啫。沿住塊面咁樣畫一畫先啦。OK， 咁就可能咁樣，嘟咁樣啦，嘟同埋咁樣。然之後個櫃可能係咁樣。然後就燈搞掂，咁可能捽散少少啦，捽散後邊佢，然後呢邊又係捽散後邊佢，然後咁樣少咁樣呢邊又係捽散後邊佢，捽散後邊佢，類似咁嘅嘢，有一塊面就亂咁捽啦吓。然之後可能係加半個透明度，而家可能都靚少少啦，話就話睇唔到，但係都即係出太多界又唔係咁好嘅，係咪先？咁就圍住塊面咁樣，即係應該有嘅就有，唔應該有嘅就捽甩佢，咁樣啦。OK，個櫃可能再輕力啲都得，因為佢比較遠啊，即係比較遠就可能冇咁多光，即係越遠嘅物件就唔應該咁光。類似咁嘅嘢，可能再捽散少少咁樣啦。咁照舊就可能玩下啲嗰個圖層個模式啊，可能係咁樣加亮或者係雙加覆蓋類似咁嘅嘢。咁覆蓋就我覺得 OK 嘅，或者試下柔光咧，或者係小光源咧。小光源好似有啲過分啊。咁就覆蓋先啦吓，咁就見到好明顯呢度係光咗啦，然之後呢度又係光咗啦。有一塊面就可能你會話，喂，好似有啲過分喎，咁唔緊要，你咪拆散少少咯，即係唔好咁光咯 ，OK， 即係少少咁樣。可能有啲係，即係例如我耳機係可能會特別反光嘅，咁你咪加翻少少俾佢咯，即係咁樣。咁畫嗰陣時就可能變翻普通模式啦，咁啲色就比較實，你就知自己畫緊啲咩，唔會話畫下畫下好似話，咦，點解好似唔見咗啲色啊咁樣嗰啲，咁就可能就係咁樣加翻一條兩條光痕俾佢咁樣，明啦 ？OK， 見到覆蓋又見到啲光係咁樣靚仔咗少少，咁可能呢個咪架又係啦，咁可能俾翻少少色佢，變翻做普通先。OK， 咁樣可能大少少啦。然之後你話呢度可能喂，我覺得呢度唔應該咁樣喎，睇落靚睇落 make sense 就得噶啦，唔使話特別準確㗎啲嘢，開多個 layer 啦，咁就唔驚刷嗰陣時要刷到啲唔應該刷嘅。咁就可能淺淺地咁樣捽佢，咁然之後呢個就可能50% 左右，又見到塊面可能光咗啦。呢度越近就應該越用翻啲即係越光嘅顏色啦。即係始終你咁接近嘅光源咧，即係平時你開燈又好點都好啦，見到嗰盞燈啊，即係我隻手指係掂到盞燈嗰度，係見到手指係白咗噶嘛，同樣道理啦。咁就可能再開多個 layer 俾佢，咁就咁樣整白色，然之後就捽散佢。OK， 咁樣，咁你會話可能，哇，但係唔靚喎，咁樣，咁都係嗰句啦，畫面嚟嘅啫 ，effect 嚟嘅啫，唔係一定係真實噶嘛。你睇落去順眼就得啦，咁就，但係都唔好出界。咁
咁你話唔靚，可能個尾咁就俾翻少少橙色佢咁樣，俾翻少少漸變佢咁樣。OK， 大概係咁啦。咁你可能會話，好似都係唔好自然喎。咁好明顯啦。咁呢度幾分鐘嘅事就，即係如果你係想靚少少，咁你可能就要大概一個 frame 都畫翻，例如3個字半個鐘咁樣走唔甩啦。咁呢度係咁依畫翻一個 frame 先。大概就係咁，咁你就 save 翻做原本個 frame 啦。原本個 frame 就唔需要噶啦，已經係 OK 取代佢，唔需要保存，因為呢啲全部人手畫嘅啫，唔係啲咩特別粗重功夫 save 嚟都冇乜意思。咁就去翻剪片嘅部分啦，擺翻個 frame 落去，然之後咧開翻呢啲嘢，呢啲可能喐上一層，然之後呢一 frame 就擺落嚟，真係一個 frame 嘅啫，唔好 expect 佢會喺條片入邊留好長時間，所以就。係啦，啲細緻功夫啦、細緻位啦，咁就咁開翻個聲就會成件事 make sense 少少啦。即係你會見到嗰下棚有光啦，即係你嘅視覺、你嘅潛意識會見到撈到嗰個 frame， 咦佢有光喎，咁可能我逐 frame 咁樣拉俾你哋睇啦。咁就棚一下，真係一下咋，然之後就啲煙向上啦，棚煙向上飛走，咁就冇啦。OK， 佢呢個煙都好似做得唔係咁好，咁可能有啲中途消失咗咯。咁揀得唔夠靚唔緊要嘅，開翻個 normal 先，俾翻個靚仔啲嘅煙我。你揾啲係即係睇到尾啦。例如呢個佢會唔會中途冇咗呢啲煙？OK 喎呢個，咁就要呢忽啦。咁就又係第一 frame cut 咗去前面嗰啲唔要，拉翻去前面。記住啊，唔好同個火重疊啊！因為火同埋呢個煙咧係幾乎唔會同時出現啊，咁就砰有出煙 ，OK， 同埋啲煙咧，即係好多唔知邊度睇嗰啲劇啊，即係嗰啲 low budget 嘅電視劇又好乜都好咧，有啲咧佢哋會個煙跟住佢個槍嘴走啊，咁其實唔會啊，啲煙係噴嘅啫嘛，佢唔會。點講好咧？佢上半 part 呢個位咧，佢係唔會跟住你嘅手指走噶嘛，咁樣係好怪噶嘛。咁就由得佢啲煙，即係成件事就好似你煲水咁樣啦。你攞住個水煲，咁佢上面有啲煙咁樣出緊啦。你喐嚟喐去，佢上面嗰嚿煙都係停留喺原位噶嘛。你唔會將個水煲向左攞，而有啲煙就會跟住佢向左移噶嘛，唔會噶嘛。即係成件事係好蠢噶嘛。咁樣件事，咁就千祈唔好啦。咁除咗向天發射呢下之外，咁講埋後邊可能舉多個例啦。可能打側嘅，咁打側就會比較接近日常開槍時候嘅姿勢啦嘅情況啦。砰呢下有動作嗰下，咁就要夠擺個火落去，睇下邊個靚仔先。今次啲大嚿啲嘅。呢個啦，冇咁誇張。OK， 呢個唔要，然之後加個 frame， 呢個唔要。咁揾翻喐嗰下，砰呢下喐咗，擺落去 rotation， 大概咁樣-200左右。咁就唔好喐得太細喎個火。個火你當係成支槍嘅2倍距離左右，咁就可能放大翻少少啦。搞掂。咁前面嗰個可能都放翻大少少啦。OK，大翻少少，可能1.25左右。咁上面呢個都係大概就係咁，砰咁就個 size make sense 少少啦。喐上一層先，唔係咁樣喐上一層，再 copy 一個，有呢個俾翻個高斯模糊係0.5，然之後 linear dodge 搞掂，俾多煙佢。咁揀個可能誇張少少嘅。呢個好似 OK 喎，咁就 cut 咗去後邊嗰啲唔要，第一個 frame cut 咗去前面嗰啲唔要，拉前面變翻做 add 先，校角度 OK 嘅，非常之好嘅。彭咁樣呢下有啲怪啦，可能要如果用呢下做準嘅話咧，咁呢個就要成個搬水咯，咁樣就會變到好怪咯，即係冇理由噴完之後個煙喺上面出㗎啊，咁呢個可能呢個煙係啱啲支槍唔會點樣喐嘅位置啦，呢個可能誇張咗少少。睇先，呢個 OK 喎，呢個都大概咁樣啦嚇。彭蛙 OK， 彭有蛙有啲煙，佢都係有少少嗰下連續2下噴煙啦，有啲怪啦，但係即係播住睇就唔覺得有咩問題，咁就睇落順眼就 OK 㗎啦。呢啲唔使逐 frame 同佢慢慢咁刁轉啊，呢啲咁照舊啦。有火嗰下。同我 cap 圖，然之後開翻你嘅改圖軟件，然之後就照舊啦，分析下個畫面先啦。咁今次個火喺度啦，咁有咩位會着光呢？咁呢邊明顯呢邊會光咗啲啦，然之後手臂位可能呢啲位啦，呢啲位有光啦。
咁塊面今次就可能得個邊邊有光啦，因為呢邊係遮住咗噶嘛，呢邊係唔會睇到有光噶嘛。OK， 到呢邊喎個琴啦，可能呢邊就可能少啲啦。嗱，今次嘅畫面就比較複雜啦，就分到幾個圖層做。咁首先就隻手先咁樣啦。OK， 都有句唔使畫得太仔細嘅，塊面個邊邊位唔使太仔細先。OK， 然之後捽散佢，然之後呢邊又係捽散佢，然之後校50左右啦，睇下有咩位有冇出界咁樣啦。咁就係咁以俾翻個邊佢。呢啲位咧你駁得唔係好自然唔緊要，你畫完之後再捽翻散佢就得噶啦。OK， 咁樣先算啦。然之後又係睇下呢度有冇出界，呢度有喎，咁就可能個鼻咁樣少少。然之後個嘴又加翻少少俾佢，然後又 cut 咗啲好似少少出界位啦，少少就得噶啦，唔使太仔細啦。OK， 大概嗰位啦。咁如果佢個邊唔係咁硬嘅話咧，你都可以縮細少少呢個，有可能捽5、6、7個 pixel 咁樣，大概啦，加翻100% 先。咁呢度又係捽散佢。你畫嗰下係唔會自然嘅，因為佢係實色嚟啊嘛，佢未有嗰啲咩塗層效果啊、濾鏡、嗶哩吧啦嗰啲嘢。之後就個頭髮就唔應該有咁多光嘅，咁樣呢度又捽走佢啦。魚腩蝦個效果先，好似 OK 喎。OK， 咁呢邊可能要細少少啦。覆蓋好似有啲過分啊，可能油光會唔會都 OK 啊？上次我係用覆蓋定油光噶？我都唔記得咗添，油光先算啦。OK， 大概得嘅啦，大概差唔多樣得嘅啦，係啦，唔使話十分之準確。冇錯，我哋嚟呢度係愉快嘅，Bob Ross 咁樣 Happy Accident。然之後下一個 layer 係部琴，咁樣就大概框翻出嚟啦，咁樣啦。因為呢邊係越嚟越遠噶嘛，呢邊應該係越嚟越暗咯。咁呢邊越嚟越近就越嚟越光啦。OK， 廢話嚟嘅，拆散個尾佢。係啦，即係唔好咁硬啦。嗰邊有一個邊硬得滯，又係揾呢個嘢捽散佢先，咁樣1、2、3個 pixel 就夠啦。我咁樣呢個好似都有少少誇張，不過一個 frame 都唔會太顯眼。佢咪捽搞掂，咁可能俾翻少少立體感佢啦。個筆記簿呢邊係凸起咗噶嘛，咁就捽甩佢。OK， 俾翻少少嗰一下嘅立體感佢啦，即係都係唔使太誇張，但係會話人眼同埋人腦接收資訊呢方面都幾屈機啦，咁所以就應該俾嘅 detail 就俾翻佢啦。因為呢邊比較近啦，咁呢邊就光啲係正常嘅。但係可能會話，有隻手咁樣擋住我，咁點算好咧？好簡單啫，就實少少嘅，然後就大概咁嘅角度，錫啲咁樣，1下、2下、3下，係咯咁樣，係咯嗰一下啫，嗰一下其實都唔會太大影響啦，所以大概個遮到個陰影就得噶啦。第3個圖層到個櫃啦，又係啦，咁易框一框啦，然之後拆咗啲唔要嘅位去。尤其是呢啲有重疊嘅位，你就越應該開到個圖層去處理佢啦。如果唔係，你就會拆嗰陣時就會好煩惱啊。冇錯，然後捽咗呢啲有重疊嘅位去，陣間都會捽翻散個邊佢啦。咁樣就咁樣，大概咁樣，個袋又咁樣嘅，大概啲咁樣嘅形狀，然之後捽甩隻手去，盞隻手都俾個光佢，雖然咁以拆少少咯，可能係拆呢邊咯，似樣就得啦。呢啲係啦，然之後俾翻少少右邊佢，大概咁樣，然之後呢邊1、2個 pixel， 呢邊又係，搞掂，大概係咁，俾翻個油光佢先。OK， 出咗嚟啦個效果，然之後到隻手啦，下面個指尖啊，咁指尖就要光啲啦。OK， 類似咁樣，然後呢邊俾翻少少佢，咁掌心可能咁樣啦，係咯，好，搞掂，捽散佢，都係啲唔係話特別難做嘅事，但係會重複性好高啦。呢邊可能再散啲都得，然之後俾多個白色佢，因為佢係最接近火焰嘅地方，捽散個尾，咁樣係咯，一個 frame 唔過分啦，我覺得咁樣。咁可能呢邊又俾翻少少，即係唔好偏幫晒左邊呢個畫面。咁呢邊個耳機又俾翻少少佢啦，大概得噶啦。捽散佢，好輕微、好輕微嘅呢啲光啊，冇錯，光。個袋呢度爭少少喎，咁就呢度中間俾多個 layer 佢咯。又係畫翻少少咯，咁呢個遠少少都得，
下面個軟硬個軟 ，OK 咁樣，然之後變柔光，搞掂，然之後就可以 export 啊，要夠啦，冚翻個檔案佢啦，唔係好重要嘅啫呢啲，唔需要保存個圖層資訊，拉翻呢個 frame 落去嗰個剪片軟件嗰度啦，然之後拉翻呢一 frame 落去 ，cut 到得一 frame 就夠啦，然之後開翻呢啲圖層先，大概係咁樣，提一次打橫呢個 Muscle Flash 啊，係咯。又係見到耳機呢啲位啦、門啦、同埋個櫃啦、同埋琴啦，呢個位有一格光啊，咁照舊啦，逐格睇，咁就聲入先，入一 frame 兩 frame 少少唔緊要嘅，你要確保嘭嗰下對得正個畫面就夠啦，即係少少呢啲切查少少嗰啲雜音，唔需要太在意，一兩個 frame 唔係太緊要嘅啫，呢啲光咗。有個影喺度，光咗，呢邊有少少光 ，OK， 然之後就有煙出啦，咁成件事就靚仔咗啦。即係呢啲我會話熄咗是但一個 element 都會有少少影響啦，即係例如熄咗呢個有 blur 嘅 linear dodge 嘅呢個 muscle flash，個火好似唔係好夠啦，開翻咧就會光翻啲啦，即係變咗 overexpose 啊。然之後如果我熄咗個光暗佢咧，咁成件事就會好平面啊，冇咗個立體感啊。咁如果熄咗個煙佢咧，得一 frame 又好似唔係好夠啊，即係冇咗煙好似冇咗力量感啊。大概就係咁啦。OK， 大概就係咁。咁我哋下次見，拜拜。